眾所周知，披薩嘅發源地係意大利，而相傳意大利最好食嘅披薩就係拿波利。今日我哋就喺呢個披薩嘅誕生地度試兩間佢哋最出名嘅餐廳，睇下佢哋整嘅披薩同我哋平時食嘅到底有咩唔同。首先係呢間 Pizzeria del Michele， 佢哋自稱係 The World's Best Pizza。menu 上面仲要淨係得4款，但係我每次經過佢都大排長龍，睇嚟係真係有啲料到。咁我就嗌咗呢個 Marita， 即係 Margherita 同埋 Mariana 嘅合體。呢個 pizza 你可以一邊食到鮮甜嘅番茄醬，另一邊又食到濃郁嘅 mozzarella 芝士，再配上極有咬口同埋充滿麵粉香氣嘅餅底 ，is really good。尤其是係呢個番茄醬，應該係人生食過最好食嘅。跟住夜晚我哋就去咗試另外一間，我影嘅時候已經係10點鐘，但門口全部都係人，冇辦法唯有體驗下做 pizza 外賣佬。咁我就嗌咗佢嘅 Bufala DOP， 哇！你睇下上面呢層有幾正。咁我覺得呢間嘢落個芝士同埋個餅底融合得更加好，成個 pizza 嘅香味係更加豐富、更加濃。所以如果大家嚟拿波利玩呢，我會推薦大家食第一間嘅 Mariana， 再食呢間嘅 Margherita， 咁就真係 perfect 詞啦。係咁先，我哋下集再見。